起佢先嘅，咁呢一位嘉賓呢，就係鄭俊弘阿 Fred。Hello，小飛你好。恭喜佢乜嘢呢？因為呢，佢喺我哋嘅 DBC 華語歌曲流行指數上榜3星歌，啱啱派台就已經上榜3星期啦。就係呢一首《炮火》，而喺今個星期呢，登頂喎，榮登我哋嘅冠軍歌喎。多謝，恭喜晒，恭喜晒！有個好成績啦，即係派咗2016年嘅派第一首歌啫喎。係啊，就已經咁好成績，多謝。然後歌迷嘅反應又咁好，你自己有啲咩感想啊？其實初初好緊張嘅，因為呢一首係我自己作曲嘅，係啊，咁咪第一首係擺落自己隻碟度，所以我都好緊張人哋會對我嘅音樂創作嘅睇法會係點咧？係咁啊，有咁嘅成績就即係放鬆晒、安慰晒，鬆有氣咁啊！俾多啲信心我日後再寫多啲歌啦。咁呢首歌嘅靈感喺邊度嚟？即係點解突然間話啊？我都係有心血來潮，我想寫首歌啦，然後擺落呢個碟度咁樣咧？咁創作都有不斷創作嘅。係啊，以前夾 band 都喺 Home 嘅時代開始已經都有寫歌嘅。咁但係我都好想有自己嘅創作喺自己隻 solo 碟。咁啊，之前都有 send 好多歌翻俾公司啊，咁都等佢揀啦。咁其實第一隻碟嗰陣都有一首歌嘅，都上係揀咗嘅。咁但係去到最尾都話，不如我哋等先，第二隻碟先啦。咁咁就再開始寫歌啦。咁其實炮火呢首歌我有一次去咗日本，咁啊日本就你知好多音樂可以聽嘅，你行到去邊你都聽到好多band 啊，好多音樂啊，咁就有好多 busking 啊，佢哋街頭好多正嘅音樂，同埋佢哋好大個唱片公司啊喺度聽好多歌，咁我就帶住呢個靈感啊，呢個感覺翻嚟香港，咁就有一日喺自己屋企坐喺 sofa 嗰度彈住吉他，咁就冇話刻意去寫歌嘅，咁但係好自然地就創造咗炮火呢一首歌。係，哇幾得意喎！即係我覺得成日創作就係最正一個位，就係你好刻意去做一樣嘢咧，你未必做得好嘅嗰樣嘢。係啊，好似你唔見咗啲嘢，你好刻意去揾，往往係揾唔到嘅。但係你唔理佢咧，佢就會無端端就蒲翻出嚟嘅。係，咁你純粹係一個感覺，就係嗰一刻，覺得呢一種感覺好正。係啦，又覺得咦無端端就彈咗幾個 chord，又覺得呢幾個 chord 擺埋一齊又幾得意，咁啊就咁啊開始拉個 melody 上面，咁啊完成咗一個第一個 verse 叫做又好順咁落咗 pre-chorus， 咁啊又落咗個 chorus 咁樣，一路就成隻咁樣做出嚟啦。係啦，咁做完之後啦，到你聽翻做咗出嚟，跟住第一樣嘅感覺俾到你係你想表達啲咩？你想將啲乜嘢放落呢隻歌度咧？咁我寫嗰陣就係用一支吉他嘅啫，咁我就想用一個 pop rock 一個 style去表達呢首歌，即係編曲我都想一去到 chorus 位就入鼓就噔噔噔噔，即係已經諗咗OK 呢度好 heavy OK 咁呢首有咩 theme 咧？我又想寫一首比較勵志啲嘅，即係鼓勵人哋嘅，即係若然你而家唔開心啊，或者有啲唔順境嘅嘢，但係只要你信你自己，你做好你自己，你一定會得到你想要嘅嘢，即係就係呢個 concept 嚟嘅初初。想帶出一啲正能量俾大家嘅，絕對係啊！咁你俾呢首歌公司嘅時候，公司嘅感覺又係點樣咧？其實佢冇話直接咁樣話俾我知呢首歌係咁樣，我就有一日無端端我係喺健身室嘅，做緊 gym， 我唔知點解做 gym，我平時又唔會 check 電話，咁我撳咗我 email 嗰度，咁啊收到公司 email 喎，收到一個 sound file， 一個 link 喺度，啲咩嚟嘅咧？佢話Fred，we have chosen this song， 即係我哋揀咗呢一首歌 for you to record 呢個 album。咁冇名嘅，呢首歌冇名嘅，一紮 number 嚟嘅啫，咩嚟㗎？直接撳嚟聽下啦。咦，聽到吉他咁熟口面嘅，正喎，呢首歌嚟嘅喎。咁啊就係知道要錄呢一首歌啦。OK，好開心。係咁啊，填詞嘅就係張美賢啦。張美賢 Sandy，yes。係啦，咁你同佢合作呢首歌嘅時候，你有冇話我都係想帶出正能量嘅，你應該寫啲乜嘢落去啊？定係其實佢都自己聽完一次都 get 到大概係想要啲乜嘢咧？嗱，咁其實我就寫完個 melody 交俾阿 Sandy 啦，咁我就冇話俾佢知我想要啲咩方向，即係我都好自由嘅，自由發揮嘅，因為佢係一個創作人，係啊，咁我又唔想話好似有個框框，嗱我一定要呢個咁樣，即係我想佢自由發揮，佢聽到呢個 melody 佢自己有咩感覺咧，即係我好中意呢一種嘅合作嘅，咁佢就寫咗炮火。
呢一種嘅呢一隻嘅歌詞，咁我又覺得咦佢又領悟到其他嘢喎，即係兩個人聽同一個 melody 有兩個唔同嘅感覺，所以我覺得呢個好得意。但係 on the other side 就係你都尊重佢，覺得啊呢種寫法或者寫呢一個詞係非常之係啦，啱晒你心入面。我覺得係寫得好好添。係咁啊！呢隻碟咧就係當狗愛上貓嘅碟咧，就係尋日推出咗。尋日啊，新鮮滾熱辣，睇我手上熱辣。係啦，紅當當㗎喎，紅當當真係最啱，即係咁啱係呢個過年嘅時段出呢隻碟㗎。咁其實係我講咗好多次嘅，若然咧大家諗唔到買咩去拜年啊、辦年貨啊，最好嘅咧就係買我呢隻碟。當狗愛上貓去拜年咧，咁我就擔保你封利是都會大啲，同埋好過買朱古力啊嗰啲，又包裝係啊嗰啲啊，食曲奇餅食到厭啦，係咪？係啊，絕對係好開心嘅。今次呢隻碟呢個紅當當嘅製作啦，自己有冇參與其中？又或者佢想帶啲咩 message 出嚟㗎？咁其實我係喺上年嘅9月5號就舉辦咗我第2次演唱會啦。咁嗰陣就叫做The Red Concert。咁就我同公司都有一個 idea，就不如帶演唱會嗰個感覺啊，嗰種熱力啊，嗰種熱誠嗰個 passion 就帶落去隻碟度。咁就整咗紅色封面呢張大碟咯。咁原本就叫做 The Red Album， 係咁叫做 The Red Concert， 之後 The Red Album。咁但係之後就 plug 咗當狗愛上貓，咁就不如用當狗愛上貓呢個名咯。咁但係都係 AKA The Red Album。係好靚啊！我覺得成個碟嘅製作，同埋係嗰啲壓花啊嗰啲咧都好有心思。係啊，個設計做得好靚。係啊，同埋我見到有個咧 Fred Jang 嘅 logo。Fred Jang 嘅 logo， 我覺得都幾特別喎，因為我睇過你哋公司有幾隻碟，因為對上我又做咗幾位你公司嘅同事啦 ，Jenny 啦，係啊，喺寧香亞咁樣啦，跟住佢哋啲 logo 都好靚喎，你公司啲設計師真係要值得一讚啊！同埋咧，我哋今次係呢個 CD 係 Made in Austria 嘅，喺奧地利嗰度印嘅，係咧，係啊，所以好有誠意嘅，所以大家真係係你嘅意思人哋公司話喂阿 Fred， 喂我哋今次揾到好嘢喎咁樣，係啦，咁公司。因為我哋公司都係想做一啲好有quality 嘅 product 喺度嘅，好 quality 嘅音樂喺度嘅，所以我哋都係不惜一切做到最好嘅。OK， 好，咁喺呢個時候，不如聽下呢首冠軍歌曲《炮火》先，好冇 ？Yeah。之前咧聽過鄭俊弘喺呢個最新大碟《當狗愛上貓》裡面嘅啱啱最新派台嘅冠軍歌《炮火》。係啦，咁呢首炮火咧，頭先Fred 咧已經講咗話佢作歌嘅時候咧，都想帶啲 pop rock 嘅味道啦。咁同你之前唱好多大熱嘅歌曲，譬如熊貓啊，或者當狗愛上貓嘅風格咧，都有啲唔係好一樣喎。其實係咪刻意想試下唔同多啲嘅風格，試下唔同多啲歌路咧？咁呢個係一路都係想嘅。咁因為自己都中意搖滾音樂啦、rock 音樂啦，咁自己又彈吉他啦，所以都好鍾情呢一嘅風格嘅。咁我唱呢一啲歌啊，我自己都會好自在、舒服嘅。咁你話即係因為大家聽得最多或者都係啲慢啲嘅歌啊、貓啊、情歌啊，即係嗰啲，所以就希望有一啲唔同嘅 Fred 嘅一面可以俾大家聽到啦。係，但係其實以前你夾 band 嘅時代 Home 嘅時候啦，因為其實我好耐以前因為我同阿伊維特都係 friend 嚟嘅，咁我有睇過，其實我係有 live 睇過你嗰時嘅一個演出，嗰時唱個天堂，我冇記錯天堂，係啦咁樣啦。咁跟住嗰時我覺得但係嗰時我唔知道原來 Home 嗰個主唱就係個主音係鄭俊弘咁樣啦。但係今時今日就知道啦，嗰時已經係想帶出呢啲味道，直到而家你就所以 keep 住呢種。係啊，即係嗰陣我哋一齊寫歌啊，本來夾 band 嘅 band sound 啦，但係都係pop rock 啦，又唔會話去得太過極端啦，唔會太 metal 啊或者太 heavy 啊，咁都係想保持住呢一種pop 嘅 melody， 但係個編曲會比較重啲band sound 多啲咁樣咯。咁係咯，咁炮火都係呢一種嘅 style 咯。咁我覺得可以再 heavy 啲嘅。咁希望嚟緊慢慢入口啦。係啦，呢一步一步啦。係啦，因為你都要試下聽眾係啦，喜歡你嘅人到底係咪中意呢種味道咧？咁唔好一嚟就咩就咁樣。係咁，但係對於你自己嚟講咧，你係比較喜歡唱情歌啊，當狗愛上貓嗰隻多啲，定係呢種炮火呢種味道 rock 少少嘅咧？
其實每一樣都中意唱嘅，因為每一樣都可以揾到唔同嘅方式去表達啦，揾到自己唔同嘅聲啦。未唱熊貓之前，我唔知我有熊貓即係呢啲聲啊，或者當狗愛上貓都唔知我可以唱用呢個方法去唱嘅，因為之前都係唱 rock 多啲，所以每一個類型都去中意唱，因為都可以發掘一啲新嘅嘢咯喺我聲音上。咁當你做好咗呢首炮火之後，你最先係俾邊個聽啊？我最先諗下先，佢 send 俾我嗰陣自己聽咗好多次先，係先敢俾人聽。我之後我俾邊個聽？係俾啲朋友聽。係啊，朋友有咩感覺？俾 band 友聽。俾啲 band 友聽。band 友有啲咩 feedback 啊？咁啊 OK 啊，即係佢話都即係有啲唔同咯，因為佢都覺得，因為你唱慢歌都比較多啦，係啊，忘了媽啊，當狗上貓啦，嗱 OK， 即係有啲新嘅嘢可以衝擊下啦。對於一首自己嘅作品可以變成一首主打歌啦，嗱電台即係有派台啦，跟住又可以收錄喺自己嘅大碟裏面啦。因為咧，我記得上次訪問阿 Jenny 嘅時候，佢都有一啲自己嘅創作擺咗落去。係咁跟住咧，佢就話：哎呀，排到都未排到，係一 side track， 哎呀都未排到嗰隻幾時先會派啊？即係可能公司又未必想派嗰一首啊咁樣。對於呢一個感覺，你會唔會覺得哇，公司都幾錫你喎？係好開心嘅，即係我初初嘅個目標咧，就係擺一首歌喺嘅隻碟度嘅啫，冇諗過話要 plug 啊，要咩嘅，即係諗住 side track 咁，我自己滿意啊，滿足係自己咁啊 OK 嘅。但係而家係揀咗做一個 plug 嘅嗰個主打歌，咁有佢嘅成績喺度，咁即係意料之外嘅，所以係非常之超級開心。會唔會都俾到多啲信心你就係我可以做多啲唔同類型嘅歌曲，然後都俾公司聽多啲，然後嘗試多啲，絕對會啊！所以都有諗好多 idea， 會放膽啲去創作啊，會用多啲唔同嘅風格去想去嘗試咯。咁而家都有諗有幾個 idea 想做，拭目以待啊！係咁啊！呢一首炮火咧就一派就已經有一個好成績啦，而對上一首派嘅就係當狗愛上貓。係雖然咧講就係話上年嘅作品，但係其實都係2個零月之前嘅事嚟。花年係啦，但係嗰首嘅成績都相當唔錯㗎喎。都 OK 啊，係啊，當狗愛上貓咁啊，因為初錄嗰陣係 before 9月嘅，即係 concert 之前嘅，咁就錄完就未 plug 啦，因為即係想試下大家嘅反應會係點，咁我最好嘅方法就喺演唱會唱咗先啦，首次唱啦，咁睇下有啲咩 feedback 啊，咁就排咗呢首歌喺 Rundown 度嘅，咁我哋排嗰陣啊，唱嗰陣就導演就話：喂 friend， 呢首你首新歌冇人知你唱咩嘅喎，你不如你唱之前你介紹下呢首歌先啦。但我諗下都係唔好啦，我唱完上一首歌直落去呢首歌，我真係唔想俾一個 bias 俾人哋，呢首我首新歌啊，大家聽下，即係我唔想咁樣直接唱，直接聽下大家之後個反應會係點咁啊。聽到反應都 OK， 都幾好，咁就唱完個 concert， 過咗幾日，休息咗幾日，就再重錄呢一首歌，已經錄好噶啦，但係我哋想再重錄，唱好啲，咁就好放心咁樣就 plug 咗《當狗愛上貓》呢首歌。同埋我覺得你嗰個做法好好啊，就係你唔好俾人哋任何人知道呢首係咩嚟。係啊，人哋聽完之後，喂，咩嚟㗎？咁新嘢，反而會有個好奇心，我一定要揾翻嚟。跟住之後你上網又未揾到，因為你都未錄，乜嘢都未有嘅情況之下，所以我覺得好得意，因為唱《當狗愛上貓》嗰首歌之前就係無名氏啦，我覺得好啱，因為一出嚟唱第一首嘅歌。之後就直接落去最新嗰首歌，我覺得個意義又幾得意嘅。係咁啊，不如喺呢個時候咧聽埋呢隻《當狗愛上貓》先。去完 break 翻嚟，我哋繼續有啊 Fred 鄭俊弘喺直播室同直播室繼續有小飛同埋啊 Fred 鄭俊弘喺度嘅。好啦，咁啊，尋日就推出咗《當狗愛上貓》呢張大碟啦。頭先聽歌啦，包括係最新派台嘅炮火啦，同埋對上一首派台《當狗愛上貓》啦。其實你對於自己唱呢啲情歌係咪已經手到拿來啦？唔係㗎，每一次都要再重新去 reset 過自己，再去揾一個感覺，同埋揾另外一把聲去唱每一首情歌。咁係啊，因為情歌。一嚟就，因為我覺得難處咧，就係你通常你頭嗰段，直至到 chorus 嗰段，你都冇
冇鼓嘅，係啊冇 rhythm 嘅，佢靜嘅，係啦就靜嘅，咁就真係好睇你個感覺啦，嗰個情緒啦，即係我就最希望一唱第一句就可以就捉住你個心，唔放直至到成首歌為止。咁係要揾啱頭嗰段係最緊要，咁之後咧落去就會順啲噶啦。咁通常係頭嗰段係花最多時間去錄，難唔難咧？即係你自己去摸嗰種情感、嗰種投放，都難嘅。因為初係難，因為都真係未試過咁細節去錄一首歌啦，同埋真係未試過去要好用自己嘅情緒個感情去演繹音樂，演繹音樂我覺得好難，同埋冇鼓放我咧，因為真係夾慣 band 有 rhythm，我先係好舒服嘅，所以通常去到第二段咧就好順嘅啦。個監就話：哇，早知一嚟就俾個鼓 track 俾你先啦，係咯，佔住底，跟住聽住底，係咯，之後咪 cut 走佢咯，係咯，係啊，通常好搞笑。唔係咁都係另外一種訓練自己嘅方法嚟嘅，絕對係嘅。係啦，咁啊同時間咧，當狗愛上貓呢一個 MV 咧，我就睇過啦，已經係好有啲古典、有啲 classic 嘅味道嘅喎。係啊，我都唔知點解啊導演我哋 Jackie 有呢個 concept 嘅。佢初同我同佢溝通，我同你商量嘅咩？佢有，佢話喂，你當狗愛上貓喎，但係我真係唔會煲一隻狗追住一隻貓咁拍咁啊係嘅，應該唔會嘅。咁但係佢就 send 咗啲 reference 俾我睇，咁佢就啱幫完同完王家衛合作，咁佢就嗰期就好型嘅，怪知啦，好梁朝偉感覺嘅，咁佢就 send 咗啲 reference 就係張震啊、梁朝偉啊嗰啲造型啊嗰啲相嗰個感覺，咁啊 OK 啦，咁佢叫我你帶禮服啦帶一套禮服咁去拍呢一個，咁啊佢話拍到好有味道嘅，係好有味道啊，因為佢每個鏡頭都即係 slow motion 啊咁樣拍，咁我哋用去咗好似喺荃灣一個賣家私鋪嘅地方，咁佢賣嗰啲家私好特別嘅，全部都好復古嘅所有嘢，咁啊好啱嗰個感覺咯。咁最特別咧，我見佢就係喺每個鏡頭前咧，佢會擺一個玻璃杯啊，或者叫PA 有啲拎住個玻璃杯喺個鏡頭面前，咁就係咁轉咯。咁就會有嗰個有啲光嘅折射咁樣，有啲效果喺度，咁就好梁朝偉喎，覺得自己2004即刻係嗰啲錯樣啊咁樣，即刻代入到嗰件事，係幾得意嘅。係咁，你睇完嗰啲 reference 有冇即刻就諗啊？我真係今次要做梁朝偉，要做劉德華咁樣，係嗰種感覺。張國榮啊，係梁朝偉啊，係啊，即係因為我以前係唔係而家都係啦，最中意睇嗰啲戲迷啊，係啊，王家衛嗰啲戲啊，所以都我以前喺網上嗰個頭像就係梁朝偉2046嗰張相，立咗個頭有數咁樣，我覺得好有型，啱晒喎！今次可以哇一試呢個滋味，一試呢個感覺。同埋咧呢個 MV 咧好特別嘅地方就係喺你生日嗰日 post 出嚟，即生日推出嚟。係啊，記得咗添。你自己有冇特別係話喂公司譬如喺我生日推，定係其實驚喜嚟嘅咧？喺個驚喜嚟我唔知嘅，因為真係好多謝阿 Jackie 導演啦，佢真係好趕咁剪一個 final version 啦，咁公司亦都係當送俾我一個生日禮物啦。好開心喎！有咁嘅生日禮物。咁啊，當狗愛上貓咧同熊貓嗰種演繹方法咧，其實我覺得係好唔同嘅喎。係啊，對你嚟講有啲咩特別唔同咧？嗱，熊貓真係好啱入去錄音室嗰個感覺，因為第一隻碟係好有啲好幼稚嘅，即係話我愛你，我好簡單嘅啫，係啦，我好 cute，我就留喺呢個竹林嗰度嘅啫。但係當狗愛上貓，我哋就真係想用一個成熟啲嘅 approach 咯。咁我哋都參考咗另外一首歌，即係想攞嗰個感覺嘅。咁我哋錄咗好幾次嘅，2次3次攞，第3次咧，我哋就揾咗哥哥一首歌叫做《追》。咁我同張家誠，我哋就即係研究咗好耐啊！呢首歌佢呢個位佢點樣唱啊？佢點表達到啊？咁佢呢個感覺我哋可以擺落去邊一段啊，或者邊一句歌詞啊嗰度。咁我哋就真係好細緻咁樣想攞參考咗《追》呢首歌嘅，所以就當狗愛上貓，我覺得嗰個成熟咗，個層次多咗深咗，係同埋嗰個對於感情嗰個 layers 係會多咗好多，多咗，用心咗好多。係咁啊！除此之外咧，今次大碟咧亦都收錄咗熊貓嘅國語版喎。係喎，
係咯，係特登又想去追翻嗰種感覺。因為頭嗰隻碟就冇擺落即係以前已經錄咗㗎啦，係啦係啦，上年為咗呢隻碟而去多個 version 嘅，咁就冇收錄到落去第一隻碟，咁啊想收錄埋喺第二張碟啦。咁希望第三張碟就有當狗愛上貓嘅國語版，如此類推嘅。但係都錄咗㗎。錄咗㗎啦，特登好似有個 lead in， 有條尾巴喺度楞住，係啦，錄咗啦，咁就可以一路儲住阿 Fred 嘅 collection 先至可以儲齊晒嘅。咁炮火亦都會錄國語版已經有啲牽使，係啦，俾大家咯，係啦。咁嗱，有呢個熊貓嘅國語版啦，自己會唔會期待不如都出隻國語專輯咧？有㗎，真係有㗎，好想真係真真正正有佢自己一隻嘅國語歌，你唔使話你係呢首廣東歌，我哋再寫多一份字 on top 啦。不如我哋真係just for 國語普通話，真係攞一隻碟或者錄好幾首歌咁樣，我又覺得呢一啲我又想做嘅。咁英文歌我亦都係想，即係甚至英文碟可以一齊成隻都英文碟，係啦，或者一兩隻喺隻碟度，覺得都試下個水溫啊，大家嘅感覺如何啊？同埋咧，因為國語歌同廣東歌咧嗰個曲咧。即係雖然佢填嘅詞啦，係即係譬如熊貓咁樣有兩個 version 啦，但係其實曲嘅話，你都可以好 typical 有一種曲係 for 國語係特別好噶嘛。係啊，佢個 style 係唔同嘅，即係雖然係都係中文，都係偏向或者柔啲嘅歌 melody 嘅，但係你聽到國語嘅歌同埋廣東嘅歌有少少唔同嘅，即係音樂上唔同嘅，所以係可以嘗試，所以亦都希望可以做到，希望可以做到。係 OK， 咁不如而家聽下熊貓呢一個國語版啦，睇下個感覺係點樣先。國語版本嘅熊貓送俾大家。熊貓天生不愛選擇，深黑色的夜裡，只有一個願望，總有一天能回到你的身旁，不管希望是怎樣渺茫，天真的大熊貓，天真的無可救藥，愛一種味道，其他的所有都不重要，沒有別人會明了之間的美好，我也不過你的微笑。啱啱我都聽唔到。啱啊，果然係兩種唔同嘅風格，兩種唔同嘅味道啊！啱啱送俾大家有鄭俊弘嘅熊貓。得啦，我覺得今日嘅聽眾都好幸福，可以聽到阿 Fred 嘅 live 現場演繹。半首熊貓係咯，係嘅國語版嘅，係啦，都好開心。咁啊，今日尋日啦就出咗呢一隻碟啦，《當狗愛上貓》啦，裡面都收錄咗9隻歌咁多喎。Yes， 其實我覺得好犀利喎，因為你知而家呢個年代出碟好難，係咯，即係你出碟難，咁啊而家出大碟喎，成個 album，咪就係咯，非常仲難。跟住係啦，咁啊當然啦，裡面亦都收錄咗其他嘅有2首嘅同劇集有關嘅歌曲啦。對你嚟講，同唱呢啲同劇集有關嘅歌曲，同唱其他嘅歌有冇唔同嘅？有㗎，咁希望真係可以配合翻套劇嗰個主題啊！咁即係好似楊帆呢首歌係張寶仔係啊嗰個主題曲啦。咁都希望係有唱一個氣勢出嚟嘅。咁我係未試過用呢一把聲去演繹一首歌。咁我哋都係揾咗好耐，亦都玩咗好耐。初又好過火嘅，玩到真係好似風一吹起，好80年代咁試下。係啦，咁但係又想有翻以前嗰個感覺係咯，但係一種氣勢咧，就係唱嗰首問世間是否是山最高，即係想有翻嗰種嘅感覺。咁但係要揾另一個感覺嚟可以代表到張寶仔。呢個好澎湃，好多船海盜打仗 bling bling 咁就慢慢揾就揾咗楊帆呢個感覺。其實好難嘅喎，因為你又唔想真係好80年代，因為好 vintage 嗰件事又唔入流㗎嘛。係啊，你又要有而家嘅現代感。係啊，但係又唔可以有
太多自己嘅風格喺度，因為你係 for 一個劇集嘅，你唔係自己一首歌嚟嘅，所以係要一個 fine balance 一條線要行得好小心咯。跟住《愛同行》就係另一首啦，咁就《愛回家》主題曲啦。咁就好開心嘅，而家每一晚都係啦，好入屋，大家都8點半又可以一路食飯，一路聽呢首歌，咁大家又可以開胃啲咁食多啲。咁啊，但係呢首歌係都同我以往唱歌都有啲唔同嘅，以往即係聽嗰啲歌都可能去到最尾好澎湃啊，會嗌啲啊，放啲啊，咁但係呢首歌係想 keep 住佢 sweet 親情開心咁就 OK 啦，唔好太過火，係啦，唔使話真係我愛你，好勁嘅，係即係得 sweet 微笑，大家心入面知道溫暖到就 OK 啦，翻屋企食飯嗰個感覺其實好開心。好細微咁啊 OK， 係嗱咁啊今隻碟有9隻歌啦，都聽到鄭俊弘頭先講就話都有幾多種唔同嘅鄭俊弘嘅唔同面出到嚟喎。咁你會唔會怕一樣嘢就係話好啦，就係俾大家睇到多啲面嘅阿 Fred，但係好似邊一把先係真係鄭俊弘嘅真係佢嘅聲音啊，然後或者係比較 signature 嘅一把聲音啊，會唔會大家驚？即係你都驚大家會 confuse 咗啦？我亦都唔驚喎，即係我亦都係揾緊我唔同嘅一面喺度。每一首歌我都會俾少少 surprise 自己。原來我都得喎呢樣，OK 喎，可以諗下呢個方向喎。pop rock 咁咪 pop rock 係我目前上係最舒服、最自在，因為你好多年都係做呢隻類型嘅音樂。即係我哋錄炮火嗰陣都冇話特別揾另外一把聲去，係好自然我已經係聽到我想用啲咩音去唱，想用邊把聲去唱，所以呢一個係比較自然，唔使特別去尋找嘅。所以pop rock 係比較我自己舒服嘅。但係我亦都唔驚人哋話喂，你係屬於啲咩variety， 屬於咩 style 嘅。其實我咩 style都想嘗試，都 OK 嘅。其實我覺得呢樣嘢好重要，即係因為你唔係為咗去做嗰樣嘢而做，而係你做嘅時候其實你舒服啊嘛。係啊，你都係發自內心，我都想試呢樣嘢好玩㗎喎。你最緊要其實唱歌都係 enjoy 嗰樣嘢啫。係啦，同埋做好嘅音樂，呢個係最緊要嘅。係做好嘅音樂先至有好嘅演唱會啦。咁啊，對上2年咧，每年都有一個演唱會，哇！會唔會都有期望一期一會可以咁樣咧？每年一個係啦，咁啊好勁喎！咁嚟緊呢一年我諗都冇機會啦，因為因為工作都排得都差唔多啦，密麻啦。有啲咩啊？嚟緊拍劇啦，嚟緊3月就開始拍套劇，and then 就之後就好似會拍啲音樂特輯，類似呢啲，咁就拍完晒就要開始做翻音樂啦、歌啦、收歌啦，但係期間我都會不斷咁寫歌希望會籌備第3張碟咯。係因為上年嘅無論係拍劇啦，還是係主持一啲節目啦，其實嗰個評價都非常之好啦，得到大家嘅支持非常好啦。去旅遊節目啊，係啦，咁所以其實會大家都本來有㗎，係啦，本來再期待緊同一班去拍嘅，咁但係因為啲日期就度唔到啦，就一定要入劇啦，就要拍劇先啦嚇。唔緊要嘅，褪後啲，或者可能係miss 咗今次，下次有其他更加好嘅機會啦。希望有咯。音樂方面就係話做拍完劇啦之後，咁一路自己會製造更加多嘅音樂啦，然後俾公司聽啊，希望亦都收錄可以喺下一隻碟嗰度啊。咁對於下一隻碟有冇一個概念係行緊咩嘢方向啊？或者自己想點樣做嘅咧？咁今次我都嘗試咗 pop rock 啦，即係炮火啦。咁都係你頭先話一步一步咁，希望下一隻碟、下一首歌會再更上多一步，或者又 heavy 多啲啦。睇下大家接唔接受咯。或者又喺其他嘅唔同嘅表演機會裏面揾啲類似嘅歌，係啦，試一試啦，水溫先。你知而家好簡單，其實你拍咗擺上網，其實已經好多 feedback 俾到你噶嘛。咁我知道即係成日表演啊，或者 concert 啊，樂壇吉他啊，或者吉他 solo 啊，都大家比較中意。咁希望嚟緊會多啲吉他或者吉他 solo 呢一種類咯。可能大型演唱會就難啲，因為個籌備需要好多時間啦。咁其實
mini concert 可能都有得諗喎。OK 㗎，其實我都想有呢個比較親切啲、親熱啲、close 啲嘅音樂分享會啦。係可以話 OK 咁就唔使話太過拘謹啊，唔使話就要度晒服裝啊、整晒頭啊，即係好 casual，着件 T-shirt、短褲，攞支吉他同大家唱下歌，其實都輕輕鬆鬆 OK。同埋好親近㗎嘛嗰種感覺，因為你嘅場勢咧其實好溫馨嗰種感覺，又可以傾下偈，又可以直接聽到觀眾講嘅嘢。係，我諗好多阿 Fred 嘅樂迷啦、視迷啦，都即係舉腳贊成啊！出邊嗰啲，我諗大家好多 fans 都等緊啊！如果今年有個最好就係最好細細地添啊，係啊，係啊，因為你知太大都有個好遠嘅距離㗎嘛。咁呢個咧我就唔驚啊 Fred 咧係會唔發生嘅呢件事，但係咧最後就好想送多一首歌俾大家，都係收錄喺呢一張《當家我上貓》嘅大碟裏面，有一首佢自己好喜歡嘅歌曲，就叫做《驚》啦。咁我哋聽埋呢首歌，然後咧就期待鄭俊弘今年有啲咩新嘢發生，大家睇住佢啦，好唔好啊？ Thank you，多謝晒 Fred， Thank you。